即係你收嘅兵，佢哋會對你做啲乜嘢咧嘅福利咧？係咪真係會送包包嗰啲咧？有冇收過咧？我冇收包包，就有收一啲頸鏈啊、首飾嘅嘢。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哋今集咧就係講對收兵嘅睇法。咁兩位有咩睇法咧？我覺得幾好啊，起碼對我好先啦。我覺得觀眾都好中意聽呢啲 topic。咁我哋不如講下兵嘅定義啦。首先一定係中意對方噶啦，即係阿兵就一定係中意阿觀音噶啦。阿觀音唔一定中意佢，大多數都係唔中意佢嘅，未必係中意佢。但係喺佢身上攞到某一啲着數啦，係咪？係可以咁講。寂寞啦，陪伴啦，陪伴係咯。人而家嘅術語就話養魚啦。哦，養魚呢個我未未聽過。入自己嘅魚塘，其實而家好多後生嘅都用緊呢一個明啦定義嚟形容呢件事。fishing 係咪？英文叫做 fishing。反正就係佢哋用呢個咁樣嚟形容你有養魚喎咁樣。開頭我都唔係好明，但係如果以前真係學到嘢，係學到嘢，同埋我諗我明你意思啦。因為佢魚塘嘅意思係第一好多啦，第二係你俾唔俾佢哋喺裏邊係啦一堆繁殖咁嘅意思啦，或者間唔中你就會餵一啲可能因為要餵嘅，即係福利係啦，或者我 make sense 係啱我學到但係我以前兵唔使餵噶嘛。no， 你都要係喎，係噶，但係以前兵唔使餵，唔使兵係你要服務我，唔係即係嗰個，因為即係 exactly 係一個好似譬如娘娘同埋兵係咯咁樣咯，因為娘娘你可以出去走，所以以前冇唔係即係以前聽得多真係觀音兵嘅。點解要收兵或者係點解要養魚咧？我覺得會係都係解決到自己嘅需要咯。需求。係咯，我自己係咁定義咯。但我自己認同會有虛榮心有關啲，都唔一定係，唔一定係。係。但係我覺得好多都有可能同虛榮心有關係，係啊，因為我聽你覺得開心啊嘛，多人追又多人為你服務，可能都係係咯。我就冇呢種感覺。其實我諗你講得啱，因為其實我聽到好多嘅真正收兵嗰啲咧，即係養魚嗰啲啦，佢哋係會有收包袋啊，包包係會收嗰啲噶嘛。咁所以其實呢個係虛榮嚟，即係可能收禮物啦，係啊，請食飯啦，可能陪行街啦。其實可能呢啲都係屬於係福利嚟嘅，係大家都唔抗拒。邊個唔中意人哋中意你啫？係咪先？即係唔係個個人都認同呢樣嘢。係啦，我就唔認同。其實唔係個個都中意俾人中意嘅，係啊，即係我自己係本身係唔太中意俾人中意，我就唔抗拒嘅，唔抗拒人哋中意，因為我係比較中意我中意佢或者我對佢好感嗰啲人中意我會覺得 OK。如果即係你偏係唔認同啊，係咪？我覺得唔多唔少都係一種貪心咯。因為我始終覺得無論你借又好攞又好啦，始終到有一日你都要還翻俾人。同埋我又覺得你行魚要還。係啊，冇錯。我又覺得好浪費時間。如果你無論你同任何個 friend 咧，都係一種時間 investment 噶嘛。同埋我又覺得我會 prefer 好渴望去遇到一個自己中意嘅人，即係我會係一個抌啲時間向自己中意嘅人，好過擺開一啲佢中意我，但我唔中意佢。就算佢為我付出幾多，我都唔會覺得開心，唔會覺得感謝佢。同埋你係浪費緊佢嘅時間，之餘自己又浪費時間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我自己就唔咁贊成呢樣嘢。我同你一樣，因為我係會中意同啲我中意嘅人一齊，會同頻咯。咁如果你係唔中意嗰個人嘅話，就會好似你講啫，唔想浪費大家嘅時間啦。而家我嘅現階段，我係結咗婚嘅狀態咧，就算我而家呢一刻嚟講，都會有好多人對我好。你話個定義，如果以啱先我哋嘅界面嚟講，其實都係有兵嘅，係啦。但係就我都會一開始就已經同對方講，我係結咗婚噶咯喎。即係你係接受養魚同收兵嘅，接受係咯。
對我好，因為真係對我好。因為你覺得開心，我開心。可能我以前嘅工作關係啦，我之前工作關係係做公關噶嘛，咁咪知道對方好，情緒價值俾到出去，咁對方會埋單噶喎。咁我係有呢個咁樣嘅狀態，我一直都認可我自己呢種狀態嘅。咁所以可能喺某啲人嘅角度，可能呢件事唔係好認同，但喺我角度好習以為常。係啊，我好坦白咁講，可能你啱先講啊，呢個都係你對呢個定義嘅嘢，但係喺我角度嚟講，我覺得好正常。係，其實你講得啱，因為其實我結咗婚之後都有被追求嘅，係咁同埋因為我中間有離過婚，然之後有拍拖啊，但係我諗我都係一貫作風係會拒絕咯，即係直接拒絕咯。我結婚前有收嘅，咁你結婚後都係因為個習慣，所以會繼續收咯。後期會做翻自己都係，即係對你好嘅人，我唔抗拒咯，唔會拒絕。係，譬如好似咁我自己出行啊，自己都唔係好方便嘅情況下，我都會揾一啲咁嘅朋友嚟幫我。佢願意嘅情況下，咁咪會車埋我出去啊。但係你唔覺得會有少少唔舒服咁？我唔會啊，你唔覺得？我唔會，我會覺得唔舒服。因為我會啊，我唔會噶，我會覺得我會感恩你嘅出現，你幫到我呢一 part 咯。我唔會諗太多話，哦，因為咁樣我有啲乜嘢嚟補翻你，我冇，即係我都會好講到。即係你唔會話俾翻福利佢哋啊，譬如佢哋嗰個派糖嘛，我聽過好似叫派糖。係你話派糖嘅定義，有時真係 friend 起上嚟去到高，可能挨蹦蹦嗰啲基本嗰啲可能會有，但係有啲位你覺得唔可能踏出下一步嗰陣時，我都會拒絕。即係少少嘅身體接觸可能會有嘅，即係譬如可能好玩到好癲或者係，因為你即係你話睇情況咯，同佢傾偈咯，聽下佢近況咯。我會願意，好似啱先講話，你見到啲唔靚嗰啲唔靚仔嗰啲咧，我對呢樣嘢唔會好 care。我覺得佢係一個人。咁你覺得收兵可以俾到你嘅係乜嘢咧？譬如好似想去一啲地方，對方又係自己一個，佢好悶，佢又想搵啲活動，譬如好似 LA 咁，真係好遠嘅情況下，我自己好中意咧，就坐隔離嘅。有啲人可能中意自己揸車，自己掌控嘅。我咧就一直都好中意坐隔離嘅。我都係中意坐，我唔中意揸車。係啦，咁所以呢樣嘢對我自己嚟講，以前我成日都好似講真啦，我以前就好成日期待我自己先生可能帶我出去玩啊，成啊。咁反而我自己調翻轉，我有咗呢個需求嗰陣時，我有時願意講，原來真係有人幫我噶喎。佢話我原來我都想去嗰個地方啊，我都冇伴啊，不如一齊啦，我車埋你出去啊，我接埋你啦。原來又可以 OK 喎，咁我覺得我諗我自己我可以俾到啲咩咁我陪伴佢咯，譬如帶我去食嘢啊。好啦，咁我想問下你哋有冇曾經做過人哋嘅兵咧？我只係諗一諗，因為唔一定係男仔噶嘛，女仔都要，係男女都可以成為兵嘅，係。你繼續咯，我諗緊，我好似冇嘅。我自己後生嗰陣時有試過一段啦。係咯，斷斷續續嘅關係咯。以前好懵懂嘅，咁對女仔都會好奇嘅。咁有個女仔特別對你好嗰陣時咧，吸引咗我啦。咁我覺得好新鮮啦。嗰個女仔又高我成個頭，咁嗰個女仔仲要係俾我覺得好得意咯。佢好有 energy 嘅。咁所以呢個人嘅出現嗰陣時，我係開心嘅。幾耐啊？呢個關係？斷斷續續半年咯。佢自己會扮到自己好男性化嚟陪住我。高我成個嘅，好有安全感咯。咁我係好中意佢，所以曾經我係斷。我哋有冇明確我哋係咪男女關係喎？冇明確嘅。但係你話係咪兵咧？當佢失蹤咗啦，即係佢又離開咗你，即係唔係我哋嗰個範圍啦，澳門啦。咁佢到翻嚟嗰陣時，佢一 call我就自然俾佢吸引又出嚟。但係最尾點樣 end 呢個 relationship 啊？佢冇喺澳門生活咯，真係離開咗啦。OK，即係去咗另一個地方。係啦，咁第二就係我自己又真係做咗賭場嘅情況咧，日日顛倒，我又唔會咁多時間陪佢啦。以前係我好多時間陪佢，佢一次佢出嚟，我晚晚陪佢陪天光噶。其實阿 Rabbit 咁講啦，我就諗起其實我係有唔小心有咗兵嘅，係女仔嚟嘅又係。咁嗰陣我喺香港翻去探屋企人。尖沙咀飲嘢嘅時候識咗呢個女仔嘅，我未生小朋友嘅，which 係可能我哋啱啱識或者未識，可能我哋好耐之前係啊。咁嗰陣係因為啱女仔，我覺得係冇諗過會女仔可以成為一個兵咁，所以我
唔會有呢個想法啦。所以聽你哋咁講咧，如果女仔做兵，都係揾翻女仔，都幾得意。翻嚟美國嘅時候撞車啊，咁又撞到架車 total loss 咁啦。咁嗰陣其實係我第二次好大件事嘅撞車啦。咁我已經係冇面目同我媽咪講，因為我嗰陣讀緊書咧，我係冇出嚟做嘢噶嘛。咁我冇面目同我媽咪講啦。咁嗰陣我啱啱喺香港識咗佢之後咧，嗰段時間我係同佢玩嘅。咁啊日日都傾電話 IDD 嗰啲，因為你知 IDD 啲以前好貴啊嘛。咁佢係有啲能力嘅，因為佢係自己開做生意咁嘅。佢大我少少，exactly年紀我真係唔記得啦。咁但係個樣係唔係好打扮好男仔。但係細細粒，咁我嗰陣就係因為同佢識咗之後，大家傾得好好，因為好多 topic， 因為女仔同女仔 topic 好好傾啦，咁就係咯。咁我就撞車啦，咁喺翻咗嚟之後撞車，咁我就同佢講我撞車，我就話哎呀，我即係唔敢同媽咪講啊嗰啲。咁後尾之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咁你而家點啊？咁我就話冇啊，冇車翻學咯。之後佢係好好，佢淨係坐飛機過嚟搵我。你知唔知啊當時？我唔知，我真係覺得佢係好 nice， 因為嗰啲做生意嗰啲，我細個啊嘛，我唔知道，我覺得啲人應該係好識處理事情咁嗰啲，因為其實我自己有傷啦原本，咁已經係個內心已經係好崩潰，因為其實個第一次撞車已經好大件事，傷晒啊，即係之後到佢過嚟嘅時候，我會覺得佢好好人，即係 as a friend 去安慰我同埋幫我解決呢個問題咯。咁後尾之後佢同我去買咗架車咯。咁當然係二手啦，咁都好買一架車都係福利嚟嘅。咁當其時咧，我就係覺得可能佢係諗住嗰段時間係幫我先嘅啫，即係諗住我唔諗住擁有呢樣嘢嘅，即係可能之後還翻俾佢啊，或者係就都過咗個過渡期先啦。同埋我係覺得佢真係好好朋友咁啦。咁後尾之後發現佢係唔似嘅，即係但願不只是朋友嘅。我嗰陣係啊 feel 到佢對你嘅好係，佢開始攬我啊。OK， 我哋嗰陣時嘅狀態係可以一齊瞓嗰陣時 kiss 都會。我唔得噶，後尾之後我就發現原來佢唔係單純朋友啦。咁我就還翻架車啲錢俾佢咯。係啊，咁就 end 咗嗰段關係，因為唔得。即係你收嘅兵，佢哋會對你做啲乜嘢咧？嘅福利咧，可能我之前都係咁樣嘅接觸之後，我會覺得啊，平時請你食下飯啊，帶你行下街啊，帶你出去玩啊，呢啲我都接受。係，但係咪真係會送包包嗰啲咧？有冇收過咧？我自己就冇咯。同埋我聽好多係，我冇收包包，就有收一頸鏈啊、首飾嘅嘢。頸鏈嗰啲都會，又係有喎。我頸鏈嗰啲都會有，收花都試過。但係嗰啲唔同，唔係冰喎，因為佢係追你可能，咁然之後可能見你生日送俾你。唔係生日啊，即係類似嘅嘢。唔係生日嘅，佢係耐耐地咧就會送一啲嘢俾我，譬如佢又想我去 vacation 啦，佢就會特登買本書俾你研究下點樣去嗰度玩啲乜嘢。咁就會買啲頸鏈啊，或者會買啲香水啊。即係，但係其實佢知道我唔中意佢嘅。OK， 我要同佢講，我即係佢唔係我個 type 嘅。OK， 我即係你有 reject 嘅，我有 reject 嘅，但係佢有繼續咁樣做。但係你都有收嘅，你有冇收？你有收 OK。因為佢寄過嚟嘅，所以我咪話其實你都係有收嘅，但係你開唔開心嘅？推唔到點推啊？推唔到。你開唔開心先成件事？你會但係你呢啲係叫做俾人追求，唔係收兵。係啊，兩樣唔同嘅。而收兵係你接受呢件事嘅發生，係啦，所以屬於兵。因為呢啲係叫做俾人追求啫。你係唔開心嘅，但係你嘅兵，我唔係唔開心，而係對我嚟講就唔係咩特別開心嘅嘢咯。即係唔會話我好興奮，我收到呢樣嘢好興奮，就唔會咯。係啊，追求嚟嘅喎，你呢個追求追求嚟噶，唔係收兵，係唔算收兵。因為收兵係你願意接受，而你係覺得可以 ask for more， 或者係即係自己係自己要求啲。你係嘅，你係因為你係 enjoy 同佢哋食飯，你 OK 佢哋接送，咁嗰啲你係即係對方俾。你即係一個 give 一個 take 噶嘛，即係你係 OK 噶嘛。但係你嗰啲係你係已經同佢講咗唔會，咁然之後只不過佢不停咁樣去進攻。但佢唔算係兵咩？
佢想申請咯，即係我頭先講嘅佢自己申請填 form，咁但係你填 form 嘅時候，你已經我冇 reject 佢佢噶嘛，佢自己係冰咁佢變咗一個追求者。追求者咯，係當你唔接受佢嘅冰嘅時候，佢份 application 你冇收，佢就變咗係一個追求者，佢冇呢個機會去，佢可以 interview，佢冇呢個機會去 apply，佢冇機會去成為娘嘅冰噶啦。你明我意思？兩樣嘢嚟嘅，即係你冰，你係必須要即係俾個冰服佢先可以啊。今日又學到嘢啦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你有追求者係正常嘅，咁但係就你唔會將佢變咗冰嗰類咯。我同你一樣嘅，係即係追求為追求。但係其實我就有機會去將佢做冰，係咪？你可以收嘅，係啊，你可以收嘅，可以收為己用嘅，都可以叫做冰嘅。如果我自己選人去將，你冇啊嘛，所以咪唔係咯。因為你嗰陣已經 define 咗佢唔係啦嘛，所以咪唔係咯。所以你之後你嘅做法可能都唔會好強烈引佢繼續 keep 住俾你好㗎嘛。好似我頭先講話嗰個女仔咁樣，我唔知啦。原本後尾之後我知道嘅時候，佢就唔會成為咗冰，因為我已經退翻嗰啲錢俾佢。但係佢都係屬於追求者。係啦，咁所以佢最尾佢都所以變咗追求者咯。係啊，如果我收咗佢個車，所以佢所講嗰啲係冰，我哋係屬於叫做。所以我咪話咯，如果我當其時係收咗佢架車，而又繼續接受佢嘅攬或者啲嘢嘅，咁又派糖嘅，咁就冰啦。咁不如講翻，大家依家有冇收冰啊？你先啦，因為大家3個都結咗婚噶嘛。係啦，對。不過講真句，我依家嚟講，我都唔贊成呢樣嘢嘅。因為始終我諗我過唔到自己嗰關，我係覺得我係 enjoy 同一個我自己中意嘅人，即係反而 instead of 去喺人身上得到一啲嘢，我未必會。所以到呢個 moment，你都冇即係覺得自己可惜冇收過嘅。我諗如果即係翻轉頭，單身嚟咗單身，係啦，收唔收？我諗我會玩下，但唔會係長久嗰隻咯。因為有陣時想嘗試下啲新嘢。嘗試下係啊，因為你嗰種人一世物一世。聽咗咁多人講話要收冰，你知唔要收啊？咁樣即係你都想嘗試下嘅。如果你褪翻出以前嘅情況，我覺得你可能想啦，係咪？試下啦，我諗。係咯，人一世物一世啊。咁你咧，阿 Queen？係咯，我諗 so far 而家講咗咁耐啦。其實因為我自己到依家呢啲時間都有人問，但係對方都係問，譬如可唔可以一齊啊？都仲係有人係有嘅，有。因為你結咗婚，係啊，即係其實即但係我會直接拒絕咯。係我會拒絕咯。佢送嘅嘢俾你，你會唔會要咧？依家冇乜人送嘢俾我，因為呢啲都係屬於對你好噶嘛，係咯。其實大家都見到我屋企好多嘢，我自己係唔會辛苦我自己嘅。咁所以如果我想要嘅，除咗係嗰啲好貴或者係我又唔係太用好貴嘅嘢嘅，咁我基本上都唔需要對方俾啲乜嘢我咯，同埋譬如你話咩情緒價值嗰啲啦，我自己都可以自給自足啦。係咁情緒價值呢樣嘢啦，因為我自己會有興趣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收冰呢樣嘢，後生嘅時候其實有追求者，我覺得追求者已經滿足到唔需要收冰咯，對我嚟講，因為可能我自己原本嘅另一半，無論依家嘅老公或者以前嘅男朋友，佢都會俾咗我想要嘅安全感啦，同埋陪伴啦，所有佢都俾咗我嘢，所以我唔缺咯，所以我就覺得唔需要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你想試下噶，我又冇呢種感覺嘅。唔係我意思，如果我而家仲係一個單身嘅話，咁你咧？我個定義就係我唔抗拒咯。咁所以你到依家呢個好 enjoy 嘅，我中意，因為我係一直到 background 我都係缺愛嘅。其實我到我而家呢一刻，咁所以變咗人哋對我嘅好，我會好感恩啦。我係有關嘅，我係有。我冇諗過長久噶。我對每一段關係我都覺得冇諗過長久，要呢一刻佢對你嘅好 enjoy 其中就夠啦。所以你依家都有收冰嘅，即係好自然有咯。OK，即係等於好似送禮物。即係你話要好名貴嘅包包，可能我冇，但可能好普通嘅嗰啲包包，可能我都會收，我都會接受咯。我唔會抗拒話，唔好啊，推返俾你。好似啱先你講話，有人專登寄俾你，你 reject， 我唔會嘅，我都照收。呢個係我嘅態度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係追求者，佢哋對你好嘅，譬如追求者寄嘢俾你，送俾你，係一個心意，係代表自己喜歡你啊嗰種，其實我覺得好 sweet。因為我曾經都收過
佢係喺香港嘅，我喺美國，佢寄咗，我係唔知嘅情況下，佢寄咗外星小美兒嗰啲公仔，咁佢擺好晒一 set 咁樣，俾我做 display 嗰啲，我覺得係好sweet 嘅呢樣嘢，係開心㗎，即係好似你話收兵嘅定義，好似而家咁樣，你發現自己越愛自己嗰陣時咧，對方見到你夠好咧，我都試過可能我屋企嗰位咧，佢都唔係好識浪漫啦。當你每一次都收到禮物之後咧，有時我都會收花啦，收其他嘅禮物啦。咁之後翻到屋企之後，佢開頭都會好好奇喎，點解你會有嘅？之後發現原來你有咁嘅行為之後咧，佢 OK 嘅。我會同佢講話，其實你對我嘅好，出邊嘅朋友都會對我好嘅情況下，佢就會諗，咦，我會可以進步嘅空間，進步香港，咦，原來我可以對你更好喎。佢真係有嘅，好得意。你先生 OK 可以接受。我會同佢打預防針，同佢講話，其實真係會㗎。我會同佢講話，其實咧，我男仔女仔都會對我好，好嘅定義我真係會收嘅。譬如好似姊妹情啊，有時可能送下啲好 sweet 嘅禮物啊、化妝品啊、袋啊，我都係其實喺呢度揾到咩叫愛自己。以前我可能對呢啲關係都好迷茫，但係咪個男人唔同㗎，因為你冰，我都係講翻句啦，冰係冰啊嘛。因為其實你都會知道佢對我好，某程度上，冰其實係會有一個期望，佢會期望得到，譬如好似你派糖或者係一啲福利，佢哋係會有呢個嘅思想。但係如果你頭先講，譬如好姊妹就係單純對你好嘅，佢冇諗住攞翻啲嘢，你明我意思啊？所以係唔同，男仔都有，所以我就話當譬如收香水啊呢啲咧，我都會收噶。之後我發現原來咁樣我係開心嘅喎。咁你話派糖咪可能係真係好，你即係你要睇下你自己個你嘅自己嘅底線咯。你一定有自己嘅底線嘅。咁我明白你意思啦。你意思你依家呢個 moment 裏邊仲有收兵嘅原因係因為你會覺得佢哋會俾到愛嘅感覺你，即係你會感覺有人愛你咯，咁所以你會收兵咯。佢缺愛，係我缺愛㗎，我講唔得，我真係缺愛嘅。咁我諗我唔收兵嘅原因，因為我第一就係我自己可以生產到好多愛俾自己啦。第二嘅就係我諗我身邊有好多愛嘅感覺，咁所以我諗我唔需要兵灌溉嘅原因。係咯，我都認同。我係 enjoy 嘅，我係 enjoy 嘅。如果我覺得唔 enjoy 呢段關係，我就會 stop 㗎。咁大家有咩睇法咧？你哋有冇收兵咧？喺樓下嘅留言嗰度咧，就寫留言俾我哋啦，同我哋 share 下你嘅睇法啦，或者係記得關注啦，有幾多兵啦，或者樣嘅都可以提出嘅，係啊，大家可以交流下，係啦，心得。咁記得撳鐘仔啦，subscribe 我哋啦，記得 like 支持 comments 啦。OK，好啦，拜拜。